大家好啊，又到我哋每周嘅回顧啦。今日係2026年嘅4月25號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都同大家分享下嗰個股市嘅走勢啦。嗯，咁先講翻恒指啦，上個星期咧，跌喎，係咯，係佢跌衝高回落，曾經咧穿一穿嗰個25000嗰個我哋之前講話嗰個小心嗰個位置啦。嗯，咁最低咧去到二25629，25639，係啦，係啦。咁現貨就25639啦，期指咧就係25630啦，25639啱啱好係係啦。20天線。最高位咧，其實之前咧，我本身度今個月嘅月波幅頂咧係26,400噶嘛，嗯咁咧佢就去升穿咗我嘅波幅頂嘅，去到2629嘅，嗯係啦，咁所以全個星期嘅波幅咧就係890點啦，咁就係收市嘅時候咧係跌咗182點嘅，係啦，不過咧其實夜期嘅時候咧，佢收盤咧係升翻上去嘅，夜期咧係26044嘅。嗯，咁星期五嗰日咧好得意喎，其實佢係低開噶嘛，係係啦，裂口低開啦，係啦，星期然後低開五上去啦。2533低開嘅，嗯跟住咧我咧個區間咧就係25500啦，至到25850啦，咁但係咧盤中咧我就見到佢256嗰啲位咧就守得到啦，咁所以我都有提醒咧嗰個位可以做好倉啦，可以 call 啦，係啦，跟住我見到中午收市嘅時候啱啱去到25850第一個阻力啦，咁我見到波幅未夠咧，我已經同大家講個區間頂要推上去。近26000點啦，我就度咗25980嘅，咁結果最高咧都係二二五二如果二六現貨零啦，26014咯，係我嗰個期指嘅區間嚟，咁超咗10點啦咁樣，嗯所以都 OK 嘅。同埋咧，我而家咧嘅睇法就係咧，因為恒指咧今年咧係行咗3997點啦，3998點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全年嘅波幅一般都係6000至8000點噶嘛，嗯。咁即係其實上下空間都仲有2000至4000點啦。我而家睇佢呢個位受得到咧，就有機會繼續向上行咯。即係有機會挑戰係啦，三萬。係啦，28500至到3萬點咯。嗯，咁當然啦，如果穿咗25000點咧，我就會向下睇噶。咁但係到時先睇啦，最低位係可以去到22000點至到2萬點咯。可惜啦，其實外圍無論美股也好，A 股也好，都係向上。但東唯南亞啲股票都係，係啊，你甚至睇，譬如日股啊，或者係韓股啊，都係喎。但唯獨我哋香港咧，就一直係咁佢又唔可以係咁，話佢係好弱，但係佢係好悶咯。係啊，有波幅冇升幅咯，嚟嚟去去都喺嗰度，好啲成悶咯，交都好低啊。成交都唔夠啊，真係係啊，比起上年嘅上年即係如果每日嗰時候，每日成交都兩三千幾億。千幾億啊，係啊，啊，所以而家2000零億咧，真係偏少啊，嗯，係啊，咁但係我覺得今日星期五嗰日受得到嗰啲位咧，都仲可以向上。本身我睇好淡㗎，26400嘅時候，嗰時仲話你睇得咁，因為我覺得個圖係要回咯。嗯，但係當然我捉到佢即日嗰個幾位咧，我又覺得佢日線咧，佢單日轉向到，因為本身係跌㗎嘛，嗯嗯嗯。係啦，咁就變升咧，反而係一個幾利好嘅信號咯。係啦，即係佢日線收得到呢個位，咁就相對地，我覺得睇翻好咯。同埋你見到嗰個上升 trend line 咧，佢係出翻嚟嘅，即係呢一個位嗰度。我還是呢個係冇了解，係啊，即係我已經係啦，係啊，唔該你見到一條線咯，嗯，好似斜斜地上下㗎。呢個可以拉佢呢一點咁樣咯，呢條嗯，咁就個 trend 咁咪見咯。咁你可能好簡單啦，穿咗條線係啦，所以止損咯。其實都係用翻255嗰個位做啦。咁25000點係我同分界線個位啦，穿咗呢個位咧就真係向下睇噶啦。其實我哋都見到啦，一個頂比一個頂係啦，高啦，一個底比一個底又高啦。個係啦，所以其實咧恒指not bad 嘅，而家睇就，所以嗯我就清晒我啲7500噶啦，嗯，係啦，就係星期五嗰日清晒。嗯，咁我哋睇翻幾隻傳統股啊。係咯，首先騰訊啦，嗯，
騰訊咧，佢因為咧下個月13號業績啦、背業啦，嗯，所以咧呢輪咧佢又冇得回購關係，唔知係咪因為咁啦，所以咧呢輪佢都特別弱啲啊。弱啊，同埋冇啲咩特別利好嘅消息咯。咁因為我你相反咧，外圍其實嗰啲科技股，譬如納指嘅科技股咧，都係咁抽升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騰訊咧，佢好似一個頂比一個頂，好在佢都仲未穿翻，即係三月尾係啊，好彩冇穿四三月七六嗰個位係啦。咯，佢都仲叫做守得到咯。咁我希望當星期五個位，我會唔會做一個雙底係，我咯？覺得佢係一個底位嚟嘅，其實佢偏似恒指嘅，即係如果能佢個走夠勢。突破525咧，咁即係期望會展開一個新嘅升浪。嗯，即係暫時可能都係喺而家400至520呢啲40零蚊到範圍波幅，即係浮動咯。咁佢 sorry，好啦，嗯，咁好啊。跟住另外我哋講988啦，你嘅愛股啊，都唔係好愛佢嘅而家，係咩？都好過騰訊咯，我覺得。係喎，因為咧，阿里咧又買入蘋果啊嘛，係啊，所以都論呢到少少 AI 啊，你少少芯片啊，一陣間我去會講翻少芯片股啦，即係譬如981啊等等咧，禮拜五981好勁啊，我我哋爭走到少少貨啊。我哋一陣間我哋再睇翻啦。譬如我覺得sorry，阿里咧，佢星期五咧，佢又爭少少可以做到破嘅我穿，個轉頭係啊，爭少少啦。守唔到啦，星期五係啲嘅，因為嗯，星期五美市咧通常都有啲沽壓盤啦，費事集即係太多大家計貨過 數啊嘛。weekend 啊嘛，係啊，即係如果能夠回補到134個裂口位，啲唔有嗯，機會向下一個阻力位會唔會個係下一個裂口142咯？都係要補到去135啦，嗯，跟住再升穿到138咧，先至係一個真係好嘅走勢咯。咁佢就能夠做得個 high 係啦，咁就會我就睇翻佢上去150至160。係咯。咁相反啦，如果唔好彩嘅，我哋如果做止損嘅，咁可能佢再穿咁上其實我都係用翻係啦119、120咯，我會用翻120。120，即係用翻前途做止損咯。係啊，做支持咯，係。咁啊，另外美團啊，唉，唔好睇呢隻，真係好悶啊。美團就好似冇心跳咁樣走，即係佢我哋上次個講法啦，80至見85，底噶啦，但係咧就未有升咯。係啊，即係佢就同埋其實好都唔炒佢噶，依家人哋隻隻都升嘅，佢都跌嘅。你要見到好似冇心跳咁咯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都唔係好使理佢。咁睇埋港交所啦，港交所呢個禮拜有少少復甦啦，因為畢竟咧最近啲新股潮咧，即係如果大家有抽新股咧，即係抽中咧都有個即係個發一發真係好啦。唔中意佢嗰啲裂口，佢哦，好裂口，太好多裂口啦。好多年後啊，咁意思就唔係好中意呢只啦。唔係佢太唔中意一啲好多裂口嘅圖啊，即係佢好唔實在啊嗰啲嗰啲陰陽燭咧，咁唔係咁好咯。如果我都係仲等佢啦，上次真係我388錯過咗啦。唔緊要啦，好，咁我哋再睇通常大把貨。你多啲。我話你大把股票可以買啊，好，咁我哋講翻我哋上個禮即係上個星期咧，哇有幾隻芯片股哇，譬如681啦、中芯啦。太好啦！我哋上次冇止損到，跟住佢又彈翻上嚟，冇穿到50，已經直頭破翻65個位，破一破65，咁就其實咧，如果我咁睇啦，佢之前咧之前都未由高位80，明係啊，80咯。十幾到我覺得用80蚊
都得噶啦，今年啊嘛，係係咯，佢上次低位呢度啦，咁我大概咁64蚊咪啱啱好升穿一半，係啊。所以我下一個位我期望佢68，如果升穿68就短線佢每一次一大棍陽燭咧，佢都會回嘅，所以唔使心急，等佢回嘅時候先再買。所以呢啲位咧，我哋如果佢能夠回到可能係60蚊60至咯，61啦，係啊60蚊嗰啲60至位咯，61嗱，即係佢66100呢個位置咯，咁就入翻場啦。係即係我走咗個65蚊走咗嗰注，我就會入翻場，呢個位度。回另外踩翻去60蚊至61啦，大家睇下啦。華虹仲誇張，如果你睇華虹，我覺得呢啲唔使全部買，即係可能呢度運就得噶啦。其實華虹咧，佢直情升穿埋升穿係啊，佢埋升穿埋一個不過佢有個有個升咗。如果上影即係線你認過嗰個黃金比例計，佢一半就應該係100蚊咯，佢嗯，升穿咗100蚊佢不嬲都係比981強啲嘅，係咁啊，即係相對嚟講，佢更加強咯。嗯即係如果話可能接近100蚊，嗯，不過係咯，佢禮拜五真係實在升得好。係，咁點解會升得咁勁咧？就係同碟攝有關啦，嗯，因為碟攝有部最新嘅 model 啦，加上咧招攬，亦都NVIDIA 嗰啲芯片咧都幾難做，即係佢一路都未放寬能夠可以中國買，咁所以相關嘅做芯片嘅國產芯片股咧，禮拜五咧咪升得好勁啊！其實美股之前嘅早幾日佢嘅做嗰啲芯片股啊，譬如 AMD 啊，或者係Intel 啊，都升得好勁咁啊！嗯其實我哋群組都有提過，咁呢兩隻都美股都升得好靚啊！咁因此我哋國產嘅呢兩隻都因而受惠咯。嗯，咁睇翻6082啦。咁呢只咧，我其實咧喺10天線嗰度咧加翻，因為個佢咧太極啊，都冇提到，即係提唔到加。係咯，我44嗰啲位加咗嘅，入係翻場，嚟係啦，咁所以呢個都如果見到嘅話都可以入翻。到一啲醫藥板塊都可以啊。其實嗯，我哋群組都有推介呢隻1672啦。啊，之前我群組係大家話呢隻嗰個麗靚，即係沿住10天線上嘛，即係如果想冇貨想買咪10天線買咯。嗯。係啊，咁佢都幾難，即係沿住10天線又破頂啦。嗯，誒講一講我哋股場個群組咧，上個星期已經開咗啦。啊係啦，呢只咧就係喺股場個群組嗰度咧有介紹嘅，咁啊沿住10天線可以買啦。咁佢見到係破啦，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強勢股嘅炒法嚟嘅。係啦，咁股場星期五嘅時候仲推多咗兩隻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可以咁美股嘅時候再嗯換翻啦。咁我哋嚟翻，嗯，嗯。咁咧黃金咧，上個星期咧，其實就係、先高後低嘅，係啦。開盤嘅時候咧，48000西線432啦，4832咁開啦。咁最低嘅時候咧，佢落到4658嘅星期五嗰日，跟住咧收盤咧就上翻4707，係啦。咁係好在咧，因為我都有講到我哋嗰個 channel 底咧要守住個4650呢個位嘅日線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就真係咧，就會向快落噶啦。佢都係會設辦個呢個，而家佢已經出咗成條橫鋼 trend line 出嚟。即係即係熒光幕色呢條線啊。嗯，佢都即係要等到佢能夠破呢條下降軌道。係啦，所以上個星期咧，我就話如果佢日線可以升穿4850咧，我就睇翻5000至到5200啦。咁但係呢一個突破失敗咗，佢企唔到，咁所以佢就回翻落嚟啦。咁同埋都係受中東局勢影響啦，好得意嘅，打仗佢就跌，唔打佢就升。
即係佢同油係完全相反咯，而家係，所以要小心啲咯。即係我都覺得係要小心4650呢個位咯，如果真係再試嘅話，佢有好大機會會穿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而家日線咁淡咧，成個 trend 咧，我反而覺得逢高撥好啲嘅。咁樣即係去到嗰個下降位就係啦，就可以 put 咯。咁同埋都可以留意翻每日嗰啲區間支持阻力位啦。其實咧都可以做到 call put 嘅嗰啲位，配合走勢係幾好做嘅。即係每日到我嗰啲阻力位咧，佢就急跌落嚟㗎啦。即係每日接錢咁喎。少少咯，因為 put 咧其實係幾難做嘅黃金。係啊，粒 put 任何嘢即係 put 係咯，晒啦，我覺得個就可能太難嘅，真係難。因為 call 永遠係易做嘅。係啊，call 係真係容易好多。黃金係特別難，因為佢彈嗰個動力係好大嘅，即係佢嗰個動力都好大啦。即係而家佢係咧喐起手都十幾廿蚊，係啊。即係以前我記得係一個幾毫啊，隨住一日都一個幾毫。即係佢每日以前係十幾20蚊一日嘅啫嘛，佢而家一個波幅已經去到廿幾30蚊啦。我真係係啊，所以其實係好誇張。即係幾難咯，大炒嘅時候都嗰日星期四嗰日橫行咗成2個幾鐘頭，跟住好彩佢都真係爆咗上去，好彩嗰個位真係見底，即係我捉咗嗰個底位，係啦，咁所以黃金要小心啦，即係睇翻4650至到4850呢個區間咯。而家大家留意嘅底位就4650，頂位就4850咯。係啦。咁講埋油啦，油上個星期咧就轉咗倉，期油上個星期轉咗倉啦。而家咧佢同 CFD 個價咧，佢都爭成2個半㗎，佢低水嘅，即係2606嗰個月份咧，仲低緊水2個幾。其實期油咧佢好得意嘅，每個月咧佢都係偏低幾蚊，每個月都係偏低幾蚊。即係其實照計期貨應該係會貴啲㗎嘛，但係佢一係，預佢所以其實佢長預期遠嘅走勢咧係落黃金，啊你見到佢每個月咧都係貴啲嘅，嚇，係啦。但係有調翻轉，佢每個月每下一個月咧越遠期就越低嘅，係啦。因為始終伊朗嘅事件都會俾佢震咗幾耐嘅。係啦。所以其實佢唔係一個長遠睇升嘅板塊嚟嘅，但係短期咧佢就真係強咯。如果短期頂位，我諗幾難再翻翻104呢位都幾難，即係100蚊，我諗估都有我睇機會。102咯，即係如果我啱啱睇日線圖，應該佢而家係低咗啊，嗯係啊，你呢個位係。大概104左右嗰個環。係啊係啊，咁我自己睇我就度到去102蚊咯。下方支持咧就大概係十五咯，上個禮拜咧就係80蚊守得到啦，跟住今個星期85咧就係一個支持位嚟嘅。如果有興趣石油嘅相關嘅資訊咧，可以留意呢回啦，即係下方85啦，上方就104啊，102至104一零二都至104，係啊。係咁我今個星期又好似少啲嗰啲戰事消息，誒，未收到咯，即係可能上早啦，聽日可能有好多，今晚或者聽日。因為原本話巴基斯坦即係喺 sorry 伊朗嗰邊咧話唔係去巴基斯坦。而家就已經決定派啦，好得意啊！Trump 咧，美國好似自己自説自話咁樣，Trump 又話談判得好順利啊，跟住有派人去啊，點知伊朗話我哋冇人去咯，跟住佢就落翻機咯。佢咁嘅，如果我睇翻即係外圍新聞啦，其實我估計伊朗即係佢有乜自己都變都幾亂啦，即係佢亂啊，係有啊，兩幫即係一幫係可能主戰，一和談係啦，邊係主和派，係啊，究竟係而家邊個話事咧？好似都唔知啊，因為真係，因為侵侵都話，誒佢哋伊朗嗰邊都未搞掂啊，等你嗯，傾掂先啦咁啊。咁同埋咧，佢已經係無限期咁樣延後個停火啦嘛，所以其實美國都係有識出線。即係佢都知你伊朗嗰邊未搞掂㗎，係啊，等你嗰邊先搞掂先咯。我哋睇翻 BTC 啊嗯，Bitcoin 啦， ，Bitcoin 幾好喎，之前咧你冇話升穿74000，下個位就到7萬。
係到真係咗都到咗，但係咧7萬8就真係有預咗力。係啦係啦7萬9，跟住又回翻落嚟，係啊，所以我喺嗰度食嗰啲啦。追翻入去咩？有啊，你唔知有啊？你話升穿6萬8就要可以嗯。追啲啊嘛，我咪跟嗯，少少咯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嗰個支持位咧就喺嗰個76000點嗰度。咁嗯，如果佢唔穿呢個支持咧，佢應該係會繼續上嘅。咁如果喺下方係想買翻咧，下方下方就係76000啦，好近啊，㗎，好近㗎。如果係七係76000嗰啲位，咁啊7萬，係啦，跟住係因為佢個個圖都可能爭幾百係因為點嘅，我呢個現貨唔係係，期貨。所以就會有啲嗯咁跟住下個位就睇84000㗎啦，再升穿78000嘅話，嗯，係，就睇下可唔可以上到咧？咁上好啦。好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可以講翻古 Sir 嘅哦，我哋上個星期群組嘅資訊。上個星期咧，早2日我哋有提過 Oracle 啦呢只啦，即係嗰日淨係尋晚啦。係琴晚我話如果落翻到70至71咁上下，話可以買得過啦。嗰陣時，佢講嘅時候係178嘅，係啦係啦，係啦。咁我話跟住咧，去到171我都有提到啊，咁真係就我又入咗啦，係有唔係賺好多。佢升嘅啲啫，我覺得呢個位咪好似係佢呢個之前升上嚟呢個區間底咯，嗯，我搏佢爆上去啫嘛。美股真係好好啊，嗯，即係佢個動力真係好大嚟嘅，即係呢啲大股咧，佢即日可以彈十零蚊啊咁樣。我自己都有喺自己嘅群組度俾 Tesla 嘅，其實有收過10蚊嘅，我又冇提到大家食喎，係啦，但係亦都可能大家唔想咁快食啦。安樂島嗰度我都喺群見到提到個幾個原因啦。咁有興趣嘅可以當我哋係啊啦。，EPM 我啦，仲有一個星期咋。另外一隻咧我都睇好嘅 AMAT 咯，AMAT 同呢又完全同我完全唔同體制嘅，呢咁佢個係破破咗，係啊，我叫佢哋追突破咯。係啊，我即係話破咗呢個四四，我唔知咩413點幾好似係咪啊？好睇下似先啊，413.9，我唔知係咪啊？總之突破咗呢個位啦，突破咗呢個sorry，413.82咯。413.2，嗯破咗升穿嘅企穩嘅，可以追少少咯。係啊，嗯追少少。因為呢只嘢嘅呢只 AMAT 咧，其實佢就係提供一啲原材料俾各大嘅芯片製造商，譬如 TSM 啊、Intel 等。咁如果呢啲佢嘅芯片商都升得咁勁嘅，其實 AMAT 都同樣會水漲船高咯。嗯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擺喺 watching 啦。咁所以但係如果真係睇 details 嘅咧，就要入股稅嘅群組係啦，啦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，咁啊可以喺連結 PM 我哋啦。係啦，咁如果有問題咧，都記住留言喎。係啊，咁大家係啦，如果對於港股、美股啊，或者貴金屬啊等等有相關問題，都可以留言問翻我哋啦。咁嗯我哋會下一節目。嗯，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分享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咁各位觀眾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。嗯，下個星期見啦，好，再見，拜拜拜。拜。